Yo，大家好，教風咧又話翻天故事先知啦。咁咧，今次咧就抽呢個仙羅多，係咪個名叫仙羅多？咁啊換券啦，我就抽啦。好啦，咁啊睇下今次試下抽，睇下又使唔使保底啦？不過咧。照咁多次抽角色嘅，甚至我咁多次抽角色嘅經驗咧，都知道呢隻 game，都要保底㗎啦。好，第一個實抽先嚟啦，刪翻細聲音樂。好啦，又咁識咁快，唔識得咁快。哦，真係，哇，咩嚟喎？我啱啱講完話唔需要保底啊，好啦，不如咁啦。聽講咧好似2隻咁樣抽咗2隻。聽講要升好多7星先勁，但我應該冇可能攞到7星。好，唔使睇。OK，跟住係咪30？跟住考得最咩啊？應該係啦，得啦，咁補多隻。係啦，好彩嘅話可以補得㗎啦，好啦，拜拜。